呢次唔殺佢反手啦，因為知道殺親反手都冇乜着數。都係一路搶住往前啦。哎呀！哇，再得都好努力啊！輸咗都無話可説啦，咁樣即係殺來殺去都冇辦法殺死佢，佢成日都防得起嘅。好可惜啊！呢球其實阿蓋德跳咗出去，好似跣咗跣腳啊！你哋睇下慢鏡睇唔睇到？咁希望佢冇係啊，隻腳冇咩事，即係最緊要唔好受傷啫。係好可惜啊！但係如果你話撲咧，李宗偉撲得多過佢好多。直情係一條我哋叫魚躍啦，一條魚仔咁喺個場嗰度擠嚟擠去啊！好似訓練有素咁啊！佢呢個哎呀真係跣到啊！係啊，喺個場外邊嗰個藍剪同埋個綠